合作啦，大家都要互相合作咯，互相溝通咯。我做咩衫，我問佢咩元素，佢講俾我聽，咁佢又要跟翻佢嘅元素啦，唔跟十足都跟翻少少。我哋用到個腦嘛。如果我哋唔係一針線去做，要構思所有嘢，我哋個腦咪老人家越做越咩咯？冇用噶啦！我哋而家咁樣可以運用個腦，整啲咩出嚟咧，執埋啲嘢點樣做咧？裁法咧，做剪咧。我覺得咧，開展啲咁多啲活動咧，使到我哋一把年紀嘅老人家咧，減少嗰個老人之外嗰個進展啊！即係你成日唔諗咧，就會老人之外噶啦。我哋成日要動腦，咁樣咧就非常之好啦。另外咧，我哋咧見到到處都有一啲冇用嘅垃圾，我哋都可以將佢嚟咧，經過藝術處理咧，就成為一啲好有用嘅作品，我覺得好有益咯。自從日週會以後咧，個申請都好靚，可以日週會。跟住就開始討論構思，話下一 part 我哋要點樣去設計、準備材料、準備做嗰啲善品。但係個展會咧都好齊心合力。呢次係第一次參加呢個環保 show， 但係咧今日你攞到呢個獎係好開心。我覺得呢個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情，同埋呢個主題係非常之美好嘅，因為咧長者佢哋將平時咧我哋係屋企好普通嘅嘢，甚至唔用嘅嘢咧，變成好靚嘅作品。同埋做呢個作品嘅期間咧，又可以同屋企人有啲互動啊，同朋友出去採集啲資料啊，有啲親子互動啊，即係增加大家個感情咯。同埋俾長者多啲機會去展示自己，可能發揮自己之前佢哋一個設計師咧，可能有一個造型師咧，咁就可以利用喺呢個活動更加去展示自己咯。我覺得今次個環保 show 真係做得好好。首先咧，我覺得帶到我哋長者咧，其實佢哋一直喺我哋環保裏邊，原來有好多佢哋一直係為我哋默默去做嘅一啲事情啦，而且佢哋仲創造咗好多創意出嚟，咁就包括佢哋會用好多嘅元素，我哋今次都令到我好驚訝，包括佢哋果皮啊、連枝頭，可能連樹葉啊，佢哋都會用得上，即係喺佢哋嘅創意之中，我覺得佢哋係特別激活咗我哋一啲諗法啦。第二樣嘢，我哋其實覺得喺環保之中，大家而家可能覺得喺環保之中會唔會好複雜啦？我哋國家亦提出咗一啲雙碳嘅概念啦，咁其實我認為喺環保之中係嚟於最本意就係佢哋喺變廢為寶，將一啲可能舊物善用好佢，所以我認為今次個活動好有意義，同埋亦都對我哋嘅老人家我哋或者後輩啦，各個方面都帶咗好重嘅意義喺度咯。評審入邊咧，我就發現咗我哋嘅老人家啦，咁內心有一個環保嘅意念嘅時候，其實就係創意就源源不絕嘅，可以喺佢哋嘅服裝上面可以睇到好多佢哋嘅創意上面可以反映佢哋嘅生活啊，反映佢哋嘅心態啊，都係好開心嘅。咁成個比賽入邊咧，我哋都見到我哋一班老人家咧都好開心，咁同埋佢哋嘅團結啊，同埋佢哋嘅凝聚力啊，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作為後輩啦，咁喺呢件事上面咧，亦都可以睇到原來其實創意係無分年齡，同埋開心係永恆呢個概念，呢個道理咯。咁我都希望下一年咧，我哋呢個活動咧可以繼續去舉辦啦，令到我哋一班老友記啦，可以喺呢個活動入邊可以更加開心、更加快樂啦咁樣。因為快樂開心係可以令到大家嘅身體又健康又開心，咁開心心就希望我哋敬老總會啦，可以舉辦多啲活動啦，俾我哋嘅老友記，咁令到佢哋更加開心，更加可以好似一家人咁樣玩得開開心心咁樣啦。